系你好啊，政治揭露啊，喂，大家好啊吓，呢套片咧出街咧就3月1日嘅，23条嘅咨询咧就喺前日啦，2月28日完结，2月29日咧政府俾咗一个总结啦，就大约咧收到咧过万份嘅意见啦，98%都系撑立法嘅咁样。當然啦，好似見到啦，台灣嗰邊就以恥笑角度去講啊，呢啲係造假啊，乜啦嚇。跟住英國、美國就出曬聲啊，又話哎呀唔民主啊，唔自由啊咁嗰類嘢啦嚇。其實我又想講下個立法嘅形勢嘅，尤其是啊講下大律師公會嘅意見啊，因為咧好明顯，大律師公會咧好似就想咧立一條咧就冇牙嘅23条。啊！但我相信香港政府是不会理佢噶啦。啊，咁但无论点样好啦，个立法形势咧都应该要讲下嘅发展系点啊。另外咧，其实就呢一个嘅谭小环啦，佢就开咗间叫大渣哥咧，就真系摆到明系黄噶啦。即系我记得咧，阿林郑咧派过咧保就业啦，派咗几千亿。阿大渣哥咧执到咧几十万。佢话唔多谢政府嘅吓，咁但系而家呢间嘢咧就话咧连续5个月欠租啊吓，咁咧呢个咧都几耐人寻味啦，呢两公婆啊，好咁我哋咧就入正题以先啦，请大家订阅啦何志刚有仇必记频道啦，分享啦、留言啦、赞好啦，同埋咁啷啷嘅，请你哋咧每一日嘅12点钟或者夜晚时候咧睇下有咩片出啦吓。首先呢，即係我諗呢，就我都係俾返一個圖你睇啦，我琴日嘅2節嘅政治揭露呢都話啦，真係好離譜㗎嘛，喂你呢啲太古城話880万嘅叫價，因為設立就加到呢930万咁樣，我覺得真係太樂觀啦啊，即係呢跟住呢而家政府呢的講法都是这样，跟我的講法一样，昨天我們出2条片是政治揭露啦。其实政府现在在2月29日就说了，喂他未来呢在新的财政年度呢他大约吹8幅地，只有1幅呢是沙田的住宅地，即是说呢基本上那8幅地呢基本上 都可能是好多是工业地啊，或者总之就是市区地的极少啊，基本上就不是预你搵钱的啦。啊即可以这样说，2024至2025年度呢政府呢是预计呢辣椒呢是仍然个市况是不好的。他政府不是切完辣椒就雄心万丈，拱多啲地啦，因为楼市会升。唔系，政府系认为咧，2024至2025咧，其实都系唔好卖咁多地啦，费事贱卖益地产商。即系话咧，政府系睇淡嘅。嗱，即系正如我哋所讲咯，喂，一切辣，喂，会产生一个结果就系、是。好多冻结咗2年嘅楼唔卖得，而家可以卖得，会增加供应嘅。我哋琴日咁讲啦，咁所以咧，我见到咧，真系后屘琴日2月29日啦，好多地产股都回落。我唔系做财经揭露啦，咁但系我只系讲翻俾你听，就系话我哋琴日出嘅片做嘅判断，其实政府。都是跟我们一样，我想政府比我们呢更加早知道要切完辣楼市都是冧。不过我都是可惧了，我昨天就说了，如果不切呢个经济转差呢一定是全世界赖政府不做事。但是切了辣椒呢事实上呢楼市可能会继续跌。大家真的小心一点，因为我知道咧，3月系议息啦，联储局好大机会都系唔会减息。如果3月唔减息咧，对拜登连任就冇用噶啦。5月啊，或者其他月份再做减息都唔会帮到拜登啲乜嘢。好大机会咧，就直情
下半年都可能好遲嚇，過咗大選先至減息都唔頂，我認為啊嚇。嗱，依個金融戰咧會拖落去啊，因為唔想咁快投降啊，美國佬。嗱，所以咧其實真係政府都睇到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真係切唔切辣咧，對個樓市冧唔冧咧，關係未必咁大。不過你話唔切就俾人賴曬。變咗代罪羔羊咧，政府唔做嗰個代罪羔羊咁解嘅啫嚇。嗱 ，OK， 嗱依樣嘢我講住咁多先啦，即係政府賣地咁已經唔多拱出去啦嚇。嗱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我話喺依個23条咧，我會覺得咧，我比較擔心嘅咧就係諮詢期依一段時間嘅之前過咗諮詢期咧，基本上咧就係話喂，你搞唔到起咩風浪啦。第二件事，你组唔组织到一啲大規模嘅暴动啊，或者大型嘅示威呢？睇嚟系唔会搞到嘅，因为好平静啦，依一个月。嗱，即系可以咁讲咧，即系话，23条，好大机会就今个月3月中吓，啲议员喺北京开完会啦，咁佢哋喺香港咧，就立法会大开始运作嘅时候咧。就應該馬上就審議嘅啦。審議嘅話咧，好大機會都係4月底搞掂。嗱，如果真係咁快嘅話咧，我相信咧，都唔會有啲咩嘢發生。嗱，而家啲黑暴勢力咧，我會感覺咧，嗱，如果係可以咁講啦，邊啲人係黑暴勢力咧？譚小環加無忌咧？是黑暴勢力嚟嘅，因為咧，大渣哥咧，邊個渣嘅咧？原來係無忌葵涌渣嘅。無忌葵涌渣咧，即係較早之前咧，就有份雜誌叫《一百毛》啦。咁《一百毛》咧就好多字嘅，基本上咧就講啲嘢唔正唔經咧，抽水嘅啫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佢嗰種抽水嘅態度咧，就係去敵視 TVB， 跟住咧就做一啲嘅。YouTube 视频即是一个巨型的 YouTuber， 但是我不明白为什么 一份这样的东西呢可以谷到上市，就是呢我后面呢很明显就是外部势力呢是煽动一件事，就是说喂你后生仔就要看无忌啦，一百毛啦，一百毛就要、啊、基本上是这样拍片啫，但后面呢是外国势力来的。呢啲外國勢力咧就話：，哎，我哋煽動啲後生仔支持港獨啊，點啊？而家我哋好多錢去撐起佢，係咪啊？或者係話佢，我會做到佢高 view 咁。你啱啱我見到阿周庭出片，係咪？佢出完一日，我見到係60万啊，可能有更多。跟住有啲網友同我講話：，哇，見到有人課金。但我话俾你听，啲货金你又唔好信系真噶啦，系可能自己货俾自己都唔顶，因为周庭后面有一堆人噶嘛，啊，即系所以咧，其实呢啲嘢就冇乜所谓噶啦，即系美帝要 keep 住咧周庭嘅体温又好咩都好，但呢啲人咧就鸡飞狗走，无忌葵涌咧佢上完市啦，或者有啲人系。我记得他当时上市还要呢玩嘢㗎嘛。即係唔正唔经咁样搵佢哋嗰啲艺人啊喺度就做发布会咁样。即係好似好灰鞋咁啦。即係我觉得我係好憎啊李小加嘅。李小加呢就我觉得係汉奸啦，外部势力添。跟住呢李小加虽然讲普通话咋。咁但係佢会俾无忌葵涌上市。呢间嘢基本上唔合理啦，係咪呀？跟住无忌葵涌，跟住呢就上完市之后呢，我諗呢好多小股东俾佢玩死之后呢，而家话大蚀。其实呢我觉得呢开始呢就劏啲小股东。大渣哥呢而家话喂你搞到去啊大大间，跟住2021都仲係赚緊钱 ,2022 年啦开始突然间急转弯蚀。跟住呢而家蚀到呢就话连蚀5个月。即係话呢佢哋准备移民啦。
嗱，我懷疑佢哋咧就同咧無忌葵沖就刮空間公司啲資產之後咧，就話哎呀蝕 Q 曬啦，咁其實咧掠咗水，掠啲小股東，我咁樣咁認為啊，我咁樣懷疑，跟住咧就佢哋就集體移民啦。得谭小环呢啲咧都嗱老老实实，佢港姐冠军，佢都系算系一个靓女嚟嘅。但系呢啲叫好眉好貌生沙虱，即系而家咧佢唔止系话，哎呀你幸灾乐祸冇意思啊！即系代表紧咧，佢哋呃咗小股东啲钱，跟住谂准备着草。嗱呢啲嘢咧，我觉得十分之恶劣。啊！但系佢哋都系准备着草，唔谂住咧，就喺23条煽动民意啊，乜都冇噶啦。嗱，即系话咧，美国佬，我觉得好多余啊！你俾钱养阿周庭做乜咧？仲唔死心啊？吓、啊！但系美国佬就系咁噶啦，系嘛？即系可能佢 CIA 钱多啦，系嘛？点都要养阿周庭呢啲垃圾啦，系嘛？即系喺美国。有咩作为咧？翻唔到嚟香港啊！咁啊喺个 YouTube 度红我一样做 YouTuber 啊！屌！嗱，无论点都好啦，即系话咧，我都冇兴趣咧。同阿星汇网阿石宝德死肥佬骂战，佢话开我名又乜乜，又话搵佢啲信徒话喺 Doctor Channel 恐吓我又乜乜，咁我都费事去同佢拗啦。即系咧喺23条嘅立法，我闹你石宝德，可能主要就系因为你针对李家超啊嘛，你抹黑佢啊嘛，系嘛？我会觉得你哋呢啲嘅假男，甚至后边嘅背景可疑嘅人啊，因为你散播迷信唔系共产党嘅套路啦，系咪啊？你散播神秘学嘅呢啲系美国右翼共和党。中意嘅套路啦，或者你星汇网大量翻译共和党里面中意流传嘅阴谋论，将英文转中文玩 Google Translate， 系嘛？你嗰几个员工咪做 Google Translate 嘅咯，个阿 Chris 啊，系嘛 ？Lisbon 嗰啲咪做 Google Translate 嘅咯，系嘛？做节目只系 Google Translate， 我哋做节目就用脑谂，佢哋做节目就 Google Translate， 但唔紧要。而家咧，好明显就呢、这个23条系好平静噶啦，即系我再提呢啲垃圾 Google Translate 台咧，就浪费啊大家 airtime， 即系佢哋阻唔到23条嘅立法，咁我亦都冇需要咧再提石宝德，系咪？即系佢哋意有所指啊嘛，系嘛？啊咩李家超点样好，点唔好啊嘛？咁佢咁唔好，咪唔適合立嗱三条咯。我嘅逻辑就系咁睇噶啦。佢明面冇话反23条，不过喐啊李家超。而家李家超识射镬噶，喂，我辣椒都切咗啦，你冇得赖我，系咪啊？所以其实23条咧，一定系平稳过渡，好快搞掂。再闹你呢啲假男或者背景可疑嘅人。系嘛咁中意讲共和党阴谋论啊，讲外星人，讲埋我哋中华民族嘅祖先啊，外星人你食屎啦！石宝德可以直接啲讲，我屌你老母，黐孖筋嘅，我哋中国人点解祖先系外星人啊？龙的传人变咗外星人，你食屎啦！唔家产死肥佬，贱肉还山，系咪啊？嗱，唔讲咁多啦。喂，你就嚟爆血管啦！你反而我啊，跑得喐啊，一个星期跑3次步啊，我唔会爆血管啊！我跑亲半个钟啊，半个钟我跑4.3公里啊！你做到我咁嘅，咁你咪有福咯！咁如果你跟我榜样减到肥嘅，你咪唔系贱肉还山咯！但而家你系咯，唔好闹我闹得咁劲啊！你爆血管死咧，
我只会笑 Q 你，话你戆居嘅啫。但唔紧要啦。嗱，而家呢啲嘅假男又好，或者黄丝又好，根本不成气候，所以23条咧基本上一定通过。但系你会见到，喂，其实呢啲嘅外部势力，佢哋嘅对23条嘅吓嘅攻击，我又觉得咧根本就唔系太成气候嘅。譬如话啊，呢个嘅梁振英，佢就话呢个嘅前美国领事馆美国嘅驻港领事史密克话，呢一个外部干预咧系咩新概念？一黐喇孖筋嘅，人哋新加坡咪系你承认嘅普通法体系咯，已经有一个外部反外部干预法咯。即是说呢，你们美国人呢根本就喜欢你们作为一个外部势力干预人家。跟着呢，人家整一个反外部干预呢，你就说啊，这个新概念，这个呢是大陆概念，你去抹黑。喂，其实都讲到明的啦。是不是啊，邓炳强说，喂，抄新加坡咋。你哋系咪？你一句一系你就话，哎呀，呢个系大陆概念嘅话，你唔该你哋西方宣布新加坡咧踢出新加坡出呢个字普通法体系，跟住话佢系啊学大陆，咁你一系咁讲咯。咁你如果唔系嘅，咁你仲要揾啊咩啊 Taylor Smith 去新加坡，唔去香港啊嘛，特登就攞嚟。搞文宣啊嘛，跟住咧扑街啊，叶柳就配合啊嘛，又话哎呀，香港蚀好乸多啊 ，Taylor Smith 摆明啊，系人哋美国捧上去 Times 封面话做风云人物嘅人，系一个政治工具啦，特登去新加坡唔去香港都系政治行为啦，等于美斯嚟到香港。特登都系死口死面去到日本就欢颜啦！你叶柳系咪低乸能噶？叫 Q 我哋香港人要嗌 Taylor Smith 嚟香港？喂，所以咪话啦，呢啲咪假蓝政党咯，呢个系假爱国政党咯，新民党同你啲咪死肥佬一 Q 样咯，系咪啊？即系呢啲咩咩，我话石保德啊，死肥佬真系指。呢啲系假爱国分子，我认为系嘛，恐吓我。你嗰啲信徒够唔够胆去 Dota Channel 搞我啊？咪睇下有冇咯，系咪啊？你最好揾多啲添，系咪啊？咪实有信徒，实有你啲信徒知道我。几点去 Doctor Chan 嗰度噶？我放马过嚟咯，最好大吵大闹咯。不过我唔会应你哋嘅，我咪照做我嘅嘢咯。我唔系去交友，我去睇医生啫嘛。其他病人骚扰我嘅，咁我唔会出声，唔会回应。嚟啦，系嘛？你哋啲邪教徒嚟啦，信龙的传，我哋中国人龙的传人系外星人子孙，你老尾。即是说呢，这些的啊，即是你说新民党这些垃圾，你说什么 Taylor Smith 啊，这样的食屎啦，是吧？即是喂，讲真的一句，这些真的，你其实某个程度上反外部干预呢，即是可以说可以骂新民党。你说叫 Taylor Smith 来香港，不是等于 Taylor Street 啊，不是 Smith 啊， Taylor Street 啊，即是你即是结等于叫这些另一个美斯来香港玩嘢，如果他肯来的话。其实新民党是人头猪脑，是吧？请外国，请美国干预香港。如果你说请这些荷里活大明星来香港唱歌的话，你要挨他契弟。所以呢，其实现在呢，即某个程度上呢，英美呢讲嘢呢，可以说呢是不讲道理，即是只是在这里抹黑。卡梅伦所谓的亲华派，什么亲华王、黄金时代，但是现在为到23条，即是告诉你，
你卡梅伦呢个英国外相，佢最后背后嘅主旨都系美国人，美国人要佢登台扮亲华，但系最后为到廿三条，佢都亲华唔到，就喺度屈廿三条乜乜乜乜影响咩民主自由人权，扑街！你英国美国嗰啲，你啲国安法多到无伦啦，系咪啊，老友？嗱，即系咧，我啊真系好鬼长气啊，但系唔紧要啦。嗱，最后要讲少少大律师工会啦。嗱，大律师工会咧，佢嘅意思即系话咧，佢哋嘅记忆啊，2003年嘅时候咧，廿三条嘅立法嘅修正案中咧，系废除咗煽动罪、叛逆性罪行同埋隐匿叛国罪咧。隐匿叛国罪真系资助叛国啊！而家咧咨询文字丛林，咁咧大律师工会就好唔拉妥啦。即系话咧，当年咧2003年咧，其实咧可以话咧，梁爱诗嘅廿三条咧，或者系叶柳嘅廿三条咧，系已经见到声势浩大嘅反对咧，已经搞到冇拉晒牙噶啦。但系因为政府嘅退让，对方咧更加就系得寸进尺，等于系林郑咧系重蹈翻叶柳嘅行为。叶柳就系原来咧就褪到咧咩隐匿叛国啊，乜 Q 嘢都 can 咩煽动罪都 cancel 晒嘅咁样，即系叶柳咧都系好卖国噶吓喺廿三条嘅里边。咁但系你越退咧，对方就越要搞。系嘛？林郑嗰阵时喺国安法啊，喺一个嘅逃犯条例，就佢越推，对方就越搞越大，变咗大暴动。其实2003年同埋2019年好似嗱，而家大律师工会咧就话：哎呀，佢觉得好唔满意啊！喂，其实哎呀，当年即系咁松，哇！而家呢个廿三条啊，点解要咁紧呢？咁样跟住就话：喂，你叛国罪要武力。喂，佢而家廿三条咧嘅叛国罪咧，就系、是、你可能牵涉好多吓、啊，你同外部即系接受外部势力嘅训练啊，各样嘢。无论点都好啦，即系我觉得咧，我又唔去，我真系我冇咁嘅法律专长去讲咁多。但系我觉得咧，大律师工会咧真系黄到扑街。即系佢咧，前主席夏博义啊，直接系英国人啦，系咪？2021至2022，夏博义呢个英国人甚至系英国嘅政客嚟嘅啊。咁但系而家咧，杜鉴坤哦，原来都系黄到甩皮。即系咧，我有阵时觉得咧，好失望啊！即系原来香港系黄到咁啊！即系呢啲大律师，但系啊，林定国原来咧比较早期啲。但林定国嗰个时代，可能咧某个程度上咧，就系佢哋嗰个年代，可能政治未去到好极端嘅时候。但系外部势力咧开始咧就系入侵咗大律师工会，2018年咧开始就准备暴动，就大律师工会变成咧外部势力嘅工具。咁而家立23条，大律师工会会唔会悔改呢？我就真系唔知啦。讲住咁多先。